而家最大嘅新聞當然係 Heathrow 冧檔啦，咁搞到咁樣就28未評論咗啦，咁自己去聽啦，咁都係祝君好運嘅啫，呢啲嘢即係屬於即係基建搞唔掂啊，即係或者老化咁必然，即係第一個反應一定係咁講嘅，咁再有啲咩陰謀論以後再講啦。咁大嘅新聞我諗都係鋪田同竟然走去即係。好多角度嘅，即係而家話鋪田贏晒咁，咁你中意啦。咁但係係咪停到火？係咪即係而家係咪真係落實？咁好多嘢就得把口講嘅，暫時咁。但係其實個問題喺我諗個方向廿萬尾都講咗㗎啦，即係鋪田點解要同你即係哪怕是這個讓步，他不需要給你的，點解要俾你咧？咁係啦，咁係咪有啲人話玩啊衝啊定點？我唔知啦。咁你自己諗下先啦。跟住其實比較大嘅就我諗就係即係阿侵好彩有啲地方咧就開始有啲好運到頭啊，即係例如加沙開反火啦。咁我都覺得嗰件事係尼塔利亞胡係咪遲早要同阿侵要反面啊？即係我諗都係嗰句嘅啫，即係玩太多啦，即係意思即係玩得太盡嘅時候，即係。我唔知啦，侵係中意去玩嘢，繼續玩，繼續無限量支持佢，定係去到某個位覺得要掹軚，估唔到嘅呢啲嘢啊。咁睇下點樣批落去啦。咁侵啊，終於出手解散教育部啦，好多嘢，好多即係都幾多零零碎碎喺度喐緊嘅新聞啦吓。咁其實我覺得有一單係 FT 流出幾有趣嘅就誒。因為美國加 tariff，所以歐盟咧都要防止即係 cheap 嘅鋼材流入歐盟，所以做嘅 tariff，咁所以就佢有升 tariff，咁所以就我諗其實有陣時即係好多嘢就口講，即係自由貿易好即係口講就好偉大，咁身體好誠實，關鍵時候都係仲係要做翻啲保護主義嘅設施嘅，當然。睇下偉大嘅中國點樣去應對呢件事啦。咁其實我覺得都係除咗揼腳鬧人之外，都暫時見唔到有啲咩做法。咁 anyway 啦，咁所以就大概地球就係 at least 我諗 keep 到每個禮拜做一次啩。